大家好，今日想講下呢，陳凱琳啊，被網絡公審呢係冇家教啊，到底係咩回事呢？事緣呢就係陳凱琳呢就帶住3個仔去睇戲，然後佢哋個仔啦咿哇鬼叫呢件事呢，就被一個社交平台有人發文去公審佢。然後就話佢冇家教啦，又唔識控制小朋友啦，俾小朋友咿哇鬼叫啦。然後又話佢人哋淋佢忌廉，任佢 cream 就要去報警，搞到佢報警。你憑咩報警啊，大佬？係咪先？就一面倒呢去批評陳凱琳嘅做法。我自己呢就覺得。點解呢？網路呢係會一面倒咁樣去批評陳凱琳嘅呢？我覺得呢，其實陳凱琳呢，其實喺呢個網路嘅裏邊係一直作為一個被攻擊嘅對象。無論佢做乜嘢都會受到網民嘅批評。就由呢佢嘅血統嘅疑惑呢個開端呢，佢之後呢，譬如同鄭嘉穎拍拖未婚生子呢件事呢，咁作為基督徒嘅佢都被網路一面倒嘅攻擊，及至佢後嚟呢做咗網紅，並且就出一啲叫做杜拜朱古力咁呢，有人就話都唔好食嘅咁樣，佢唔知做乜嘢喺度，佢買啲嘢都唔好食㗎咁樣，即係無論佢做咩呢，似乎都得唔到網民嘅歡心咁所以呢，我覺得呢件事點解發酵得咁快呢？我覺得都唔係因為個細路仔嘈，而係個主角本身就係陳凱琳。同埋呢，我覺得呢個社會呢，呢個香港社會呢，近10年啦，對細路仔嘅包容性係好低。譬如我亦都見到有啲小朋友喺地鐵可能跳跳紮玩下嗰啲扶手就會被即刻俾人拍低網絡公審話呢個人，哇！呢個小朋友做乜嘢玩地鐵嗰啲扶手乜跳跳紮做乜喺個地鐵度跑嚟跑去？哇！咁冇家教嘅，話唔該你啲父母唔識教呢，就唔好生仔啦，即係生仔要考牌嘅。但係呢，喺下邊留言呢，其實都會話：喂，你可唔可以唔好影小朋友喂，係咪真係小朋友嘈下，即係使唔使攞上嚟公審我哋以前嗰年代呢，就係小朋友都係好曳，喺酒樓呢跑嚟跑去喺地鐵去玩嗰啲扶手係日常嚟嘅。但係以前嘅人呢，就冇話，即係可能又冇網路啦，又唔會話投訴得咁緊要喎。係咪社會越文明，而對人嘅包容性就越低呢？同埋啦，另一點啦，就係陳凱琳嘅仔仔啦，俾人淋 cream 啦，喺走嘅時候啦，咁然後陳凱琳呢就跑出去揾翻個人啦，並且報警佢又唔係即時報警啦，我相信，因為有人話佢等咗5日先報警。但我相信呢係佢越諗越唔開心啦，可能就其實講真，有啲人呢就話你個仔咁嘈，人哋都係被逼淋你個仔 cream 嘅啫嘛咁其實無論係淋水又好，淋 cream 又好，淋強水都好啦，其實都係一個好似李婉華咁話齋啦，係一個普通襲擊罪嚟嘅，係咪先？其實即係人呢，係冇咗個包容性呢，甚至去覺得喂其他人傷害你
係應該嘅喎，因為你做錯先嘅喎，你仲好意思投訴㗎嘛？咁我覺得啦，如果小朋友嘈喺戲院，係可以即時去投訴啦，向戲院職員投訴啦，即時向個家長去講返，喂，你小朋友可唔可以唔好咁嘈，或者你可唔可以帶你小朋友出去啊？係咪？但似乎咧，當時就冇人咁做啦。咁既然冇人咁做，係咪代表其實嗰個小朋友嘈極有限啦？係咪？好難講嘅喎，因為你又冇影片，即係唔知道個小朋友嘈係點解嘈啊？係無緣無故嘈啊？定係去到一啲電影嘅高潮位先至哇好勁啊咁樣，咁又難怪嘅喎。如果係咁去到高潮位，邊個都會嗌嘅喎，係咪先？咁同埋咧，點解你話個媽媽咧冇管好自己嘅小朋友咧？又或者陳凱琳係外國長大，或者係比較西化，佢嘅教育可能就係比較放養啊咁啊。因為你知道鬼仔鬼妹都有癲癲得得嘅，喺外國都係，即係冇華人嗰種嘅含蓄啊，咁啊係唔應該喺電影院咿哇鬼叫嘅。咁所以我就話，其實可能當時陳凱琳咧，佢係唔覺，即係唔覺得自己嘅仔係過分咗，因為喺媽媽嘅眼中咧，細路仔咿哇鬼叫係日常嚟嘅，所以佢係可能慣咗，會覺得即係去到即係去睇電影開心嘅時候嗌咧，好正常啦。但係佢可能忽略咗原來會騷擾到其他人。但係我點都好啦，我覺得點解要襲擊一個細路仔啊？就算你幾不滿都好，你點解要對一個細路仔落手啊？無論點樣呢，係都唔啱噶啦。即係你今日可以淋 cream 啫，聽日可以淋強水喎。即係如果話我得罪你，你被逼佢淋我強水喎，咁係咪又係我抵死咧？係咪？係咯，即係你呢一度咧，希望大家深思下，即係大家都要睇兩邊咯。係咯，就係咁啦。